喺九龍，傳統與現代從來都近在咫尺。從充滿歷史故事嘅油麻地，到迅速發展嘅啟德新區，全長4.7公里嘅中九龍繞道油麻地段，成為連接兩個區域嘅橋樑，以雙程3線貫穿東西，開啟九龍嘅未來新章。時間唔應該被路面繁忙嘅交通吞沒。中九龍繞道油麻地段從油麻地交匯處出發，橫跨九龍中部，直達啟德及九龍灣。中九龍繞道油麻地段將會一條快速嘅替代道路，車輛可以繞過漆咸道北、亞皆老街、太子道西、界限街同龍翔道等嘅繁忙道路。通車之後，車輛來往九龍灣、啟德同西九龍，行車時間將會由30分鐘大幅減至5分鐘，令到整個九龍交通網絡嘅效率得以大幅提升。從此，你嘅每一日會少一啲通勤同等待，有多一啲時間感受生活。喺繁華同歷史交錯之間，整項工程以智慧突破唔同嘅難關，為嘅係保留社區嘅文化風景，亦要確保城市繼續運轉。喺市區咁密集嘅環境施工，真係個極大嘅挑戰。隧道走線途經大約240棟嘅大廈，為咗避開大廈嘅地基，工程深入地底石層，最深離地面約150米，進行咗超過2400次嘅爆破，以建造呢條隧道。成條繞道穿越或鄰近7條港鐵線，隧道同鐵路路段嘅距離最近只有大約3米，亦好接近伊利沙伯醫院同幾個歷史建築。工程團隊設計咗精密嘅施工流程，包括安裝咗超過2000個監測點，監測震動同沉降，盡可能減少對周邊環境嘅影響。隧道走線同舊油麻地警署新翼部分地基重疊，工程團隊利用托底加固方法建造新樁柱作為支撐，令到舊警署喺挖掘工程期間仍然可以完整保留。而隧道上方係原有嘅加士居道天橋，下方就係大量地下公用設施。隧道同旁邊嘅住宅大廈最近更只有3.5米距離。工程團隊採用由上而下嘅建造方法，盡量減少對附近居民嘅影響。喺拆卸油麻地停車場嘅時候，分階段進行施工，並採用建築信息模擬技術 BIM 模擬現場施工程序，提升工地安全及質量表現。另外，亦分階段重置加士居道天橋，確保該繁忙路段喺工程期間嘅交通運作安全。嶄新技術同智慧工程守護咗社區嘅面貌，亦延續住香港嘅文化風景，維持國際旅遊城市嘅特色。喺完成工程嘅同時，亦讓城市運轉從未停步。保育同埋發展唔一定係二元對立，兩者其實可以並行。例如我哋嘅城市喺發展基建嘅時候，原址咁保留舊油麻地警署呢一項2級歷史建築，油麻地玉器市場得以重置，而天后廟一帶同埋廟街亦都繼續成為香港街道生命力重要嘅標誌。喺維港下嘅海底隧道分階段施工，進行臨時填海。完成後回復海床。喺隧道旁邊嘅九龍城客輪碼頭設置咗臨時浮台，確保隧道施工期間客運碼頭如常運作，市民可以如常出行。歷史海上交通地標亦獲得妥善保護。一條道路可以點樣改變社區？啟德同油麻地出入口之上會建造園景平台，分別佔地超過1萬同3萬平方米，接近5至6個足球場嘅面積，為城市添加咗一片共享嘅呼吸空間，創造都市休閒新地標。油麻地公共圖書館升級擴建，提供更多元嘅知識同文化空間，生活喺呢啲細節裏面開始發生變化。一條繞道唔單止縮短咗出行嘅距離，
更加延展咗我哋生活上嘅可能，擴闊我哋對未來嘅想像。中九龍繞道油麻地段由此啟程。